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今日我哋嚟到北京老商圈進行美食掃街行嘅，會由北京地鐵站掃到去龍港所地鐵站。咁我哋出發啦，Let's go！咁我哋由廣州地鐵6號線嘅北京路站 B 出口行出嚟，呢邊呢就係萬福路啦，一直行落去，去到下一個十字路口，有間萬興煲仔飯，係北京路一帶比較好嘅煲仔飯。乜特別係佢嘅豬潤煲仔湯啊，火候控制得好好，非常推薦。我哋轉翻過嚟北京路主街呢邊，呢個北京路站咧，暫時咧係有2個出口嘅，兩個出口咧都係連通咗新起嘅呢個北京路天河城廣場，但係佢區分咗 A 區同埋 B 區，而2個出口之間咧係需要通過2條斑馬線嚟連接嘅，所以如果出咗出口嘅話咧，就會比較麻煩啦。咁喺商場外邊咧，係鋪設咗一條類似臨時街道咁嘅小食街。佢賣嘅咧就唔係啲咩手作嘢，但係會有擺台凳嚟就餐嘅，都算幾舒服下。而左手邊呢段有啲殘破感、有啲年代感嘅咧，就係高大街啦。大部分回收咗之後咧，係仲未開始進行規劃嘅。如果要嚟北京路步行街嘅話咧，而家係一共有2個地鐵站好近嘅。一個喺街頭，一個喺街尾。咁其中之一咧就啱先我哋出嚟嗰個地鐵6號線北京路站，另一個咧係廣州地鐵1號線公園前站。可以根據自己嘅住宿啊，或者要去食嘅店啊，唔同嘅方向咧嚟選擇唔同嘅線路嘅。嚟到高第街牌坊呢度咧，右手邊咧就有一間好多年嘅老字號。咁啊喺遊客界入邊，佢地位好高㗎。佢咧就8珍煎餃啦，招牌菜係煎餃，好多遊客中意食。不過我覺得就出品一般，我更加中意食城城煎餃。係咪好多人咧？咁一轉翻出嚟咧，行冇幾遠咧，呢個紅色嘅建築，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啦。佢咧就而家哥利亞嘅概念店。唔係話要買衫先俾入去睇嘅，佢係仲有部分展覽喺度開設緊嘅，咁有興趣都可以上去逛下㗎。定期會更新裝修，非常之靚。咁今年龍年主題，所以裝嘅咧係龍。喺哥利亞旁邊呢條巷仔入邊咧，就有間好食嘅牛雜鋪啦。咁佢咧就係前面紅色招牌閃閃下嗰個啦，阿姨牛雜。咁寫住咧就源自1988年。有冇咁耐就唔知啦。我最早嚟食係10年前左右，依家裝修過，鋪面就乾淨衛生咗好多。睇下牛雜而家點賣先。蒸蘿蔔5蚊一份，淨牛雜咧細嘅就30蚊一碗，大咧就60蚊一盒。咁如果比較普通嘅蘿蔔牛雜咧，就20蚊一份嘅。仲有好多粉同埋豬肉薑都有得食喎，嘢飲都好多選擇。你要咩咧？俾份蘿蔔牛雜啦。俾咗錢之後咧，就排隊嚟取餐，自己拎走嘅。睇啲蘿蔔汁就好夠味啦，就差在睇啲蘿蔔入唔入味啦。有得篤魚蛋，有得篤牛雜。阿姨畢得好仔細啊！好啦，咁我就唔加醬啦，原汁原味試下先。呢個蘿蔔咧，睇個色水就知啦，入晒味㗎啦已經。咁佢牛雜嘅話咧，係俾咗有牛腸啦，係呢種風格嘅。咁啊，仲有呢啲牛腩嘅，肥瘦適中，份量都算 OK。呢款咧係價值20蚊嘅。咁啊，仲有呢度係牛骨啦，仲有啲牛肚嘅。牛肚好厚身喎，仲有啲牛雜嘅。開餐8蚊都好腍㗎啦，已經個牛肚好好食啊，好入味，而且好易咬。我先買個蘿蔔先。哇！真係非常之難得啊！雖然人好多啊，但係完全唔影響佢啲牛雜同埋蘿蔔入味呢個問題啊，好腍好入味。
就係出餐可能會有少少慢，要俾少少耐性阿姨不咯，因為佢不得好認真。呢度大概咧係俾咗4嚿蘿蔔嘅，牛肚咧就俾咗好多，食落去咧牛雜部分係冇異味嘅，清洗得都好到位下啦。不過店仔唔大啊，咁啊人少嗰時坐落會舒服啲。如果要排隊要人多嗰時，我哋等陣食完再講。食係好食嘅，好在今日係工作日，唔使點排隊咋。如果有時好多人嚟排隊嗰陣時咧，我就唔係好建議過嚟食啦，因為佢未至於好食到要排隊嘅地步啊。而且人太多咧，就未入味又未夠腍喎，食起身就完全唔一樣㗎。咁啊食完翻出嚟咧，見到對面咧就係一間美居酒店啦。咁佢咧喺北京路算係依家最新最好嘅酒店啦，位置非常好啊。琴日食過嘢路過叫非常之多人喺入邊排隊 check in 啊，可想而知佢幾咁受歡迎先得㗎。咁我哋睇睇佢房價，咁啊就咁睇落嚟咧，大概係612蚊就有交易啦。咁一晚即係有600零蚊啦。房價咧都係個參考啫，節假日價格都會有波動。咁行到出嚟，咁食完行出嚟，或者係酒店行出嚟咧，都會見到呢條斑馬線㗎啦。咁其實成個範圍都係過馬路嘅，對面咧就北京路步行街，而右手邊呢度咧就文明路啦。我哋講翻北京路步行街先啦，呢度黃色招牌呢個咧就粒上喎，比較推薦炒栗子啊，衞生乾淨，而且價格同街邊走鬼差唔多。而粒上皇後邊嘅呢整座咧，其實都係永漢電影院，依然都仲可以上去睇電影㗎。乜電影廳咧，全部安排咗喺2樓度嘅。我哋嘅美食掃街行咧係沿呢個方向行嘅。呢間咧就粒上皇啦。咁啊，除咗栗子之外咧，仲有烤番薯都唔錯㗎。嗰隻冰栗子啊，口感非常之特別㗎。永漢睇電影請上2樓。咁而喺永漢嘅對面咧，就係潮樓啦。係80後、90後以前中意逛嘅潮流地標之一，而家升級改造之後叫粵潮樓，不過已經冇乜人中意逛啦。大部分進駐嘅都係餐飲，有電梯嘅。我哋沿住呢個方向行啦。咁呢邊沿途兩邊咧都係騎樓街嚟嘅，餐飲比較多咯。左手邊呢度咧有間唔錯㗎。廣州10大名雞之一啊！呢間咧就係周新記太爺雞啦。咁佢最出名嘅咧係龍門雞喎。我哋過去點翻份先，睇而家賣幾錢？太爺雞咧168蚊一隻嘅，85蚊半隻。太爺大鱔雞咧係318蚊一隻，168蚊半隻嘅。咁龍門雞就188蚊一隻，95蚊半隻。仲有鵝，仲有各種滷水嘅。半隻龍門太爺雞外帶。外帶。喺度開半隻俾你啊！個滷水台就擺喺呢度㗎啦，咁啊非常之企理乾淨，睇都睇得到嘅。除咗有龍門雞可以食之外咧，仲有其他分嘢。但係至於其他分嘢咧，就可以一試嘅程度。特別係豬手啊，我認為會有更好嘅選擇。咁堂食嘅話咧，仲會有碟頭飯可以點嘅。太爺雞髀飯咧28蚊一碟嘅。仲有其他雞中翼啊、麵筋飯啊咁樣嘅。好，我哋開餐啦！哇，好正啊！行入嚟都聞到佢陣滷水香味啊！我都聞到我。呢度咧就係佢堂食環境啦，有位可以坐嘅，仲有茶水可以飲，有青菜有飯可以點，環境咧非常之乾淨企理。呢度咧就價值95蚊嘅半隻龍門太爺雞啦，貴係有啲貴嘅，睇到雞皮咧係起晒粒嘅。雞咧就肯定夠新嘅，呢隻咧係屬於全熟雞嚟嘅。如果係覺得白切雞太生嘅觀眾咧，就可以考慮一下佢啦，試埋個味先。佢係配滷水汁嘅，我哋點翻下先。如果一般外帶打包咧，係會俾咗膠袋裝呢個滷水汁俾你嘅。如果堂食嘅話咧，佢就會配一碟滷水汁俾你，咁啊方便你點啊嘛，食起身都斯文啲。咁食嗰陣時咧，聞到好明顯嘅煙燻味。如果中意食煙燻嘅朋友啊，一定會有意外驚喜。呢隻龍門雞嘅質量真係好過普通雞好多啊！
雞肉嘅口感咧非常之紮實啦，唔肥，皮咧係有啲脆嘅，咁啊好適合飲啤酒食啦。試埋呢個雞胸嘅位置，更加能體現呢隻雞 O 唔 OK 啦。雞胸肉咧好嫩嘅，相當之可以啊，又有雞味啦，又有啲煙燻味喎。所以如果雞胸肉呢個咁大個肉嘅位置咧，就建議點一點個滷水汁啦，個味會更加夠一啲。雖然話係斬料鋪啊，但係佢嘅手勢咧都算可以啦，斬得非常之均勻。呢份雞值嗰個價嘅，不愧係廣州10大名雞。好，剩低嘅咧我就打包翻去，今晚再食過。我哋去下一間喺呢度食呢個太爺雞髀飯真係好抵啊，先28蚊啊，反正雞髀都要劃㗎啦。咁對面嘅咧係間八達果，讀書時咧就好中意嚟食。以前嘅榴蓮班戟好食，不過我都好多年冇嚟食啦，唔知而家出品點樣啦。而行冇幾遠咧就係廣州消防局舊址。而睇住嘅呢個咧就有成100年歷史嘅廣州市消防局舊址，比較特別嘅咧係佢上面呢度見唔見到一個塔仔咧？咁佢咧係一個閣樓式嘅瞭望崗嚟嘅，咁佢啱落成嗰陣時咧係廣州最高嘅建築，為咗呢個消防安全咧俾足心機㗎。咁太爺雞咧就喺佢左手邊冇幾遠呢個紫紅色招牌呢個啦，非常之好型嘅。我哋沿住文明路繼續行啦，呢個方向。咁行2步路咧，就見到呢間咧，而家仲未開始營業嘅，叫做肥豚肉骨茶嘅店。咁啊已經係好多年嘅米芝蓮，我好中意佢嘅肉骨茶同埋麵包雞㗎。肉骨茶咧，佢係做白胡椒嗰種嘅，咁啊仲可以免費加湯，基本上係我每次嚟都必點嘅。其實咧，太爺雞嘅做法咧有記載㗎。據聞咧，太爺雞係由一個江蘇嚟廣東任職嘅知縣創製嘅。以前嘅做法咧係先將雞用熱滷水浸熟，再用鑊炒茶葉同紅糖啊，炒到出煙，再用煙燻雞，最後將煮雞嘅滷水加其他調味料做成汁。至於依家係咪呢個做法就唔知啦。咁行到過嚟呢度咧，對面呢條馬路係虎鶴西街，就係北京路茶樓推薦果期拍過嘅塗鴉街。而我哋之前推薦嗰間幸運樓茶樓咧，就係呢棟大廈嘅上邊啦。我哋沿住文明路繼續行啦，呢個方向。呢間咧其實係芳村榕樹頭炭佬雞煲，以前喺芳村綠居路最旺嘅店，不過依家開咗一堆分店，出品就大不如前。馬路對面嘅咧係時一公電影院，已經好多年嘅電影院，係全國第一間有情侶座位嘅電影院。咁喺電影院嘅對面呢個好特別嘅門咧，寫住文明門嘅。文明門係廣州古城嘅內城門之一，以前對面係廣府學宮同青雲橋，直通青雲直街，寓意入府學成就可以平步青雲。咁而家睇到嘅打橫呢條咧係叫文德路。其實呢個彎位呢度咧，如果你有心可以抬起頭睇一睇㗎。呢度咧係一個好靚、好大規模嘅騎樓街建築，咁啊稱之為文德路53號到59號啊。呢邊咧就唔同北京路步行街嗰度，呢邊咧就靜好多。呢間正啊，西關劉福記。好耐冇嚟食啦，睇而家幾錢先？睇先，而家幾錢咧？招牌4色品15蚊大嘅，加大就加2蚊。咁仲有好多鮮蝦雲吞麵啊、魚皮餃麵。咁鮮肉雲吞麵咧係15蚊嘅，加大17蚊。預好啦，俾碗鮮肉雲吞麵啦。鮮蝦雲吞麵啊？鮮肉雲吞麵。嗱，咁啊前台俾完錢，攞住張紙仔等出餐。咁係送餐服務嘅，啱啱我張紙仔咧俾廚房就得㗎啦。咁啊送咗過嚟啦，俾咗5粒雲吞，擺盤可能差咗少少啊，但係睇個味道有冇得搭夠先。聞落去就好香啦，哇真係好熱啊！睇啲麵得唔得先？麵係彈牙嘅，咁麵彈牙之餘咧，雲吞都好重要㗎，太大粒啊！雲吞個頭咧就做得稍為大咗少少，實在係一口食唔晒落去嚇，但係用料係好靚嘅。
有大地魚粉啦，仲有蝦子啦，味道非常之鮮嘅。咁啊，而且皮唔會話好厚，OK 㗎。湯色咧雖然唔係滿分，但個味道係相當之 OK 嘅，都係有放大地魚啦，有放蝦子。咁啊總體嚟講呢份麵咧屬於味道濃郁，但係唔會話食完頸渴㗎，因為冇放味精。真係爽口大牙竹升麵啦，咁有些微嘅鹼水味嘅。咁如果話真係好接受唔到鹼水味嘅話咧，就可以落少少呢啲大紅浙醋啦，落喺隻羹度，唔係落喺個碗度。之後咧攞啲麵點一點佢，咁樣咧就完全唔會食到啲鹼水味㗎啦，咁咪 OK 咯。老廣咧好中意用呢種方法嘅。咁啊，除咗用大紅浙醋之外咧，仲可以選擇用鹹酸。我就更加中意呢種方法多啲啦。呢個直接用筆羹掉落碗湯度，或者擺落隻匙羹度，因為我匙羹有醋啊嘛，我只能擺落碗湯度啦。之後就食一啖鹹酸，食一啖麵，咁都唔會有鹼水味㗎，而且特別開胃。食飽飽走人，轉場去下一間。好啦，我哋翻返去文明路嗰邊先，嗰邊仲有好多嘢食嘅。不過一排冇嚟食咧，果然貴咗唔少啊！我記得口罩時期前嚟食咧，先至10蚊碗嘅啫，而家係要15蚊一碗。份量 OK 嘅，絕對食得飽。如果係要裱畫啊，或者係買字啊，裝飾一下大廳嘅話咧，北京路後邊呢條街咧就好多嘅。咁對面咧都有間好出名嘅雲吞麵，麥恩喺香港開過嚟嘅。呢邊條路咧就夠晒闊啦，但又唔似得步行街嗰度咁多人喎。最緊要沿途都係騎樓街啊，就算突然間落雨啊，唔記得帶遮，攝入去都有唔少嘅好嘢食，唔少好嘢逛嘅。逢係見到呢啲門口掛住呢啲畫框咁嘅咧，其實佢都係做裱畫嘅。咁啊，一般入邊仲會賣文房四寶啦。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咧，就會去到龍港所嘅範圍㗎啦。呢度咧依然都就唔係文明路嚟嘅。我哋而家過對面馬路，咁我哋過到嚟對面馬路啦。呢間咧係家樂蛋撻喎，咁不過呢間咧係分店嚟嘅。佢荔灣路嗰間店咧已經開咗30幾年。路過如果見到新鮮咧，就買翻隻試下。咁我過去睇睇新唔新鮮。蛋撻，好咧，我哋下一間啦。睇佢啲蛋液已經塌晒啊，啲撻皮又已經縮縮地啊。其實咧係出咗爐一段時間㗎啦。咁我哋下次再過嚟食。呢間咧係九爺雞，50幾年嘅老字號啊。招牌咧係油雞，不過又係一間大爭議嘅店。有人覺得好食，有人覺得佢難食，又有人將佢同太爺雞對比嘅喎。我就覺得唔可以咁比㗎，話晒太爺雞半隻價錢啊，喺呢度都差唔多可以買到成隻油雞啦，而且20蚊唔使就有一盒油雞飯，份量又大喎。雖然我都覺得佢出品一般，不過真係抵食嘅，好適合附近打工仔。如果你旅遊呢，肯定就要食好啲啦，我就比較推薦食太爺雞啦。冇蛋撻食，我哋又過返嚟九爺雞嘅正對面啦。乜字已經見到啦，日添美食館係好多年嘅老字號，主要咧係做粥粉麵飯同燉品，出品咧就比較一般。都咁多年啦，唔妨礙街坊繼續幫襯佢嘅，食一個童年回憶。呢邊咧其實以前嘅話咧，鋪頭開得會比較多嘅，咁因為口罩問題啦，所以就執咗唔少，但係都唔妨礙佢嗰啲地道美食堅持到落嚟嘅。因為好多人特登捐窿捐罅都要過嚟食啊嘛。見到嗰度特別燈光火物零舍唔同嘅咧，就我哋嘅目的地之一啦。我都要講緊下個頭位先。佢咧就係達陽原味燉品啦，幾十年老字號啊，已經攞咗好多年嘅米芝蓮推薦，係我強烈推薦嘅店。我認為佢係廣州燉品界前3啦。咁而家佢嘅燉品咧，大概係20蚊左緊有一盅嘅啦。咁我哋嚟翻個椰子燉竹絲雞啊，23蚊嘅。燉兔肉都有喎，19蚊。菜單咧係靠手寫嘅，好有塗改液寫嘅 feel 啊！全部都係即時喺度燉嘅，咁咪原隻椰子嚟嘅。萬一開咗咧，就掉啲料落去㗎啦。點樣開啊？23蚊嘅椰子燉竹絲雞喺度食得唔得？得㗎。
一個兩個，一個。一個23蚊。微信收款23元。嗱，23蚊咁啊，可以掃碼，亦都可以俾現金，佢好支持俾現金啊，放心。嚟廣州旅遊嘅話咧，使現金係走得通嘅，真係。不過記得去銀行度搶啲散紙喎，下下100蚊嘅話就為難人哋啦。我原隻上到嚟嘅，咁啊價值23蚊嘅椰子燉竹絲雞，哇！係睇連肉都仲全部留晒俾你㗎。我睇下有咩料先。竹絲雞肯定有㗎啦，有好多添啊！我都睇唔到佢哋有冇落咩啦。我聞到有枸杞味啦，肯定有擺枸杞嘅，湯色都好清。乜竹絲雞咧又叫做烏雞啊，有呢個補氣功效嘅。我聞到仲有好香嘅椰子味啦，上面有少少雞油嘅，如果介意嘅話咧就可以撇走佢。燉得啲肉咧有少少爛嘅感覺啦，應該夠時間㗎。哇，非常之清甜啊，椰子味好濃郁，真係飲得過。咁啊椰子味好濃啦，好清甜，好好味啊！如果有人覺得嘌呤有啲高嘅話咧，其實間中1、2次冇乜所謂啦。首先要滿足你個口福啊嘛。不過如果食呢間嘢咧，我覺得咧要自備一隻匙羹㗎，挖埋啲椰子肉食啊。咁佢呢度咧係有提供鹽嘅，不過我覺得唔落鹽咧已經好夠味啦。如果你唔記得帶匙羹過嚟，就可以咁樣打包走，攞2個袋話一個綁實入邊個袋口，另外一個咧就滴住走，翻屋企挖埋佢啲肉嚟食啊 ，perfect。咁其實鋪仔雖然細啊嚇，但係其實可就餐嘅區域咧係好大嘅，因為隔離仲有一截鋪頭。你睇下連快遞佬都要過嚟補翻個氣啊，強身健體啊！工作之餘啊，飲翻啖靚湯啊，真係。咁我哋又繼續沿住文明路行啦。咁佢有咁多款湯型啦，其實最賣得耐嘅咧就係呢個主打嘅椰子燉烏雞啦。至於其他水魚啊、烏龜啊嗰啲係會比較早賣晒嘅。雖然嗰啲係唔配成隻椰子啊，但都非常之滋補㗎。而且預嘅量咧會少一啲。想飲其他款式嘅話咧，就建議盡早過嚟啦。因為而家下晝4點鐘，佢啱啱就話賣晒啲烏龜啦。我哋差唔多咧行到呢個文明路嘅盡頭啦。下一條路仲有好多好嘢食嘅喎，而家終於開始接近呢個龍港所地鐵站嘅範圍啦。對面都有間唔錯啦，銀色招牌嘅做拉腸嘅就係銀記腸粉啊。呢間咧係銀記嘅老店，出品咧係銀記咁多分店入邊咧算比較好嘅。如果想食拉腸可以嚟試下，不過出品咧點都肯定冇東川路瑞銀好嘅。咁銀記喺呢條街度都仲有好多分店㗎，冇人嘅情況下，佢出品係真係相對 OK 嘅。咁呢間咧係長樂餅家，咁係一間我哋廣州呢邊嘅老字號餅家，出品咧就日常口味咯，主打一個小時候的味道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德政中路啦。呢個咧係座上客美食紅記腸粉，佢咧係做布拉腸嘅，出品都唔錯。咁喺座上客美食隔離咧，仲有一間好食嘅店，咁佢都算係我哋南方呢邊嘅特色小食啦，就係碗仔翅啦。咁呢間咧係叫做食營碗仔翅，好多間分店嘅其中一間。廣州碗仔翅嚟講算係前幾，不過價錢咧都算比較貴，真係1分錢1分貨咁咯。咁我哋就沿住呢個德政中路繼續行啦，過去滿足觀眾嘅要求啦。而家咧就嚟到咗呢個德政南路啦。咁喺德政南路106號啊，或者係粵香雞隔離嘅呢個寫住德政南路74號呢個行入去咧，就我哋要揾嘅觀眾曾經居住嘅地方，係德政南路104號嘅所在小區啦。咁一轉入嚟咧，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德政南路104號。咁啱先睇到嘅一層商鋪咧，咁啊連通到呢層樓宇入邊㗎啦。呢層樓咧而家咧係9層高嘅，冇加裝電梯嘅舊式住宅。咁1樓咧全部都係作為商鋪使用。咁而行到嚟後邊呢度咧，先至係上住宅區嘅樓梯位置。嗱，呢度咧就係德政南路104號，呢度咧係1號樓。應該有重新翻新咗一下外牆嘅，但入邊咧就應該冇統一係裝修過啦。咁喺而家設咗做垃圾房，睇得出曾經佢係有做呢個瓷磚裝飾嘅。咁嗰時應該係一個溫馨嘅小區啊。
咁呢邊咧睇翻過去，其實都係德政南路104號嘅1號樓宇嚟嘅。咁我哋又喺臨街嘅呢邊睇一睇，睇下觀眾你有冇辦法揾到曾經居住嘅單位。咁睇得出咧，而家居住率都仲係幾高下嘅。咁單位咧亦都係比較大嘅，陽台好大啊。而家咧又重新回到咗德政中路，一轉到過嚟咧就見到一間應該聞名國內外，到唔到呢個程度啊？知唔知啊？佢咧就百花甜品店啦。而家百花出品要幾錢啊？嗱，以前我記得係個位數嘅。咁佢特色咧係咩都可以溝埋一齊，而且可選嘅糖水咧非常之多。我哋睇左邊啲單丁少少嘅，其實就知道嘅，因為佢咩都可以溝嘅。最平嘅芝麻糊啦係11蚊嘅，乜最貴嘅咧去到係要19蚊嘅。乜雙溝完之後咧，基本上再加2-3蚊咧就係佢嘅總價啦。真係咩都可以溝㗎，仲要啲龜苓膏咩醬都可以加添，草莓、菠蘿、藍莓、芒果，唉，飲得你㗎。呢度嘅特色嚟嘅。咁佢好明顯寫住啦，提防假冒，因為佢只此一間會有分店嘅。西湖路嗰間咧係厲鬼嚟嘅，係咪依然都係非常之多客人喺度排隊咧？真係好受歡迎。不過我覺得佢出品咧一直都一般，有多人排隊喎。如果想打卡就可以試試。以前嚟講，我識嘅大部分廣州人都係寧願選擇旁邊呢間啦。嗱，呢間咧黃色招牌嘅咧玫瑰甜品啊，不至於而家點解會冇人，我陣間話俾大家知啦。因為佢口罩時期啊換咗老闆，而且咧出品差咗唔少啊！如果打算食杏仁豆腐就可以嚟試下，但係要食普通嘅糖水嘅話咧，就可以考慮斜對面啦。我陣間嘅目的地啊嚇！但係如果你真係點樣都話想揾翻以前玫瑰嘅味道咧，就可以去西朗廣鋼嘅花灣甜品，你會有驚喜㗎！見到以前玫瑰嘅老闆嘅。過馬路揾嘢食先。睇下有唔少客人啦，就知道口味 OK 啦。就咁睇落去，全部都係10零蚊一碗，比較貴嘅就有楊枝甘露啦，32蚊嘅。蓮子紅豆沙。好，稍等10塊錢。咁啊，付完款之後，我攞住個牌牌揾位坐低，送餐服務。咁可以坐嘅位置咧都比較多嘅。呢碗咧就價值10蚊雞嘅蓮子紅豆沙啦，要咗凍嘅亦都可以揀熱嘅。呢邊其實糖水選擇真係好多啊，大部分咧都係10蚊到20蚊到。對比百花嘅話，仲可以平2蚊雞，就唔使咁逼人，又唔使咁多人排隊喎。紅豆睇都睇到啦，煲到起晒沙嘅，試下個味道係咪堅嘅先。紅豆煲得起晒沙之餘咧，好大粒，咬落去咧仲有少少豆嘅口感喺度㗎，正啊！蓮子咧亦都煲得夠晒腍，成份糖水咧係好有紅豆味嘅，絕對冇加其他嘢。佢咧仲比百花平咗2蚊喎，真係好抵食啊！我就推薦呢間多啲啦。而家就食完咗出嚟啦，唉，可惜啊，日光日白。其實夜晚黑咧喺百花門口呢度咧會有一檔叫做洪德路魷魚絲嘅走鬼㗎，大概咧就係每晚嘅9點鐘啦。烤嘅魷魚咧就非常推薦，會先將乾魷魚壓到紙咁薄再烤㗎，超香超好食。不過價錢都唔平㗎，20蚊一份，份量唔多。咁我哋過馬路啦，仲有好多好嘢食喺嗰邊嘅。咁我哋沿住德政中路繼續行。呢間咧係財福麵家，係一間老字號。咁西華路都有店，比較推薦佢嘅撈伊麵。我哋沿住呢個德政中路繼續往前行，行到盡頭咧，其實就係龍港所地鐵站啦。呢條街清清閒閒咁樣，但係真係有唔少好嘢食㗎。有一間八達果，不過也就是老城區見得到佢啦。你去天河應該好難尋覓到佢嘅蹤影。咁隔離呢條巷仔度咧，其實可以穿到過去廣東省圖書館嘅。咁讀書時期嗰陣時咧，我淨係過嚟呢度嘅自習室。依家有時都會過嚟查下資料啦。但係每次過嚟咧嘅指定項目咧，就係食旁邊嘅呢間永春葱油餅啦。入邊已經排緊人龍。雖然以前都多人排隊啊，但係真係唔似得口罩結束咗之後咧咁多人㗎。嗰時排5、6個人到啦。冇人排嗰時，證明佢未有新鮮出爐啊！啲人唔想等太耐。
而家就咁驟眼睇咧，都成10幾個人喺度啦，真係次次過親嚟都要排隊啊！而家咁佢係現做葱油餅嘅，非常新鮮，而且係按稱計嘅。亦都係呢個只此一家絕無分店㗎嚇。咁佢全名叫大老王榮春葱油餅喎，我真係食咗咁多年，而家先知啊。可能太紅啦，而家好多李鬼啊都話。都稱幾多蚊都得嘅，2蚊3蚊都賣俾你嘅。一般咧，我嘅話咧食5蚊雞都係差唔多份量啦。雖然話度度都有呢種葱油餅鋪頭啦，但我都唔明點解呢間食落去咧真係好食啲嘅喎。可能真係主打一個新鮮出嚟啦。睇到呢葱好青綠，好靚嘅。因為比較繁忙啊。如果唔係話俾微信或者支付寶用現金啊，最好咧就備定呢個散紙啦，人哋唔使找做咧就比較快手啲。我屋企成消費咗6蚊啦，咁咪分好晒嘅，陣間再一次過袋裝走嘅。6蚊雞嘅。好新鮮滾熱辣，啲葱係咪非常之脆綠咧？我哋試下個味先。而家人多啦，切得比以前大塊咗喎。唉，不得不説，人氣樣嘢唔係個個架得住嘅。咁雖然外皮咧之前都好脆嘅，調味咧都一樣，但係總體嚟講咧，比以前厚咗好多啊。所以咧，我就覺得冇以前咁好食咯。真係人多都有個弊端啊嚇。咁隔離咧就有一間嘅達陽原味等品啦，不過呢間咧係總店嚟嘅，空間咧就闊落好多，咁坐得舒服好多。咁前面呢間關住門嘅咧係桃園美食，咁佢比較出名嘅咧係煲仔飯，都係明火瓦煲現煮嘅。不過廣州人咧就會對佢煲扁不一，有人好中意，有人就覺得好唔掂。我咧就覺得比較一般，附近會有更好嘅選擇咯。咁佢營業時間咧，周一到周五係2點到下晝嘅5點鐘之間咧會休息嘅。咁週末嘅話咧，先至係直落到夜晚9點嘅啫。我哋係繼續行呢個德政中路，呢邊生活氣息好濃重，都有各式各樣嘅粥粉麵飯鋪啊！嗱，對面你見唔見到呢間個招牌咧？冇咁花里綠嘅咧，呢間咧係炳記嚟嘅，佢咧係可以堂食嘅，咁啊主打嘅咧係雲吞同埋餃子。隔離呢間炳記咧就冇得堂食嘅，咁啊左右都開到一間鋪，你就知佢係 OK 㗎啦。每次路過咧都見到有唔少人喺度買嘅。而家咧就仲未到呢個斬料鋪最旺嘅時間啊，但係其實平時呢間鋪咧就超旺嘅。天添手撕豬手啊，已經開咗好多年啦，係我比較推薦嘅店。佢嘅煙燻豬手同原蹄咧都好好食㗎，不過咧就衰在冇得堂食，只能打包。如果觀眾嚟咧就可以打包返酒店度食，又係好適合配啤酒嘅。手撕豬手嘅話咧54蚊1斤，至於煙燻原蹄咧58蚊1斤。咁仲有其他雞啊、鴨啊，或者係啲普通斬料咁樣都有嘅。俾隻手撕豬手啊，同埋半隻原蹄。40蚊喎。咁既然標價係標斤價，梗係按稱計嘅啦。77個1。好啦，咁啊消費咗77個6啦。消費完畢，即刻撕俾你嘅真手撕啊嚇！咁佢撕咗咁樣咧，就卸身比較方便咯。而且佢主打做煙燻口味嘅，都比較特別。啲原蹄咧，因為紮住嚟分嘅，撕嗰陣時咧就會幫你拆翻開啲線先。佢而家咧就喺度拆緊嗰條線。啲原蹄咧，既然標住唔係手撕，咁梗係用切㗎啦。睇上去就切得幾薄下啦。好啦，就楚方打包咗我嘅77個6啦，原蹄同埋手撕豬手，去開餐啦。咁啊撕好晒啦，食起身係夠晒方便啦。睇下質量先，哇！喺冇咩皮下脂肪嘅，凝固得好靚，聞落去個味好香嘅，應該係鹹香 Q。咁我就唔客氣啦。哇，係好濃郁嘅煙燻味啊，好特別啊！明顯嘅煙燻味啦，本身咧係有少少鹹味嘅。咁佢係有配汁，咁如果覺得唔夠味咧，就可以點蝦。咁口感咧就比較脆，好食嘅。咁無論皮咧定係肉咧，都係好嫩㗎，一啲都唔老。都係非常之脆嘅。咁啊，輪到原蹄啦，原蹄咧係冇骨嘅，寫身咧就更加方便啦。我嚟翻嚿先，切得而且都好薄下，亦都幾均勻嘅。好啦，唔客氣我就
哦，咁我就唔客氣啦。啊，而家去咩？不過咧冇咗筋嗰種口感啊，係食純肉嘅感覺咯，適合牙口唔好嘅人食啊。咁佢咧仲配咗一盒醬嘅，如果覺得唔夠味嘅話咧，就可以點醬食啦。但係我覺得咧個味道就已經夠㗎啦。而家剩低嘅咧，我就打包翻去今晚嘅晚餐係佢啦，再外帶一個睇野雞啊，好豐盛啊！我中意呢種掃街啊，由早掃到晚，三餐都解決了。好，我哋繼續下一家。話咁快一到5點已經開始排隊啦，唉，好彩錯峰嚟買啫，因為佢平時好多人過嚟㗎啦，個個一落班第一時間趕過嚟斬料加餸㗎，因為真係好食。住喺呢度啲居民咧真係有口福啊，晚飯就冇咁閉翳啦。咁我哋要去嘅下一個目的地咧係對面馬路，咁我哋而家過條馬路先。嗱，就係呢間啦，容記豬腳薑醋，呢間咧我都係第一次嚟食。我想揾一間好食嘅薑醋俾國外嘅觀眾，但係試咗幾間咧都一般，希望呢間可以啦。佢咧係位於呢個德政中路325號嘅，營業時間咧由早上嘅10點鐘到下晝嘅7點鐘。咁啊，巷仔細細，薑醋咧係17蚊一碗嘅。喺度食啊，俾一碗豬腳薑啊。哦，你坐。好嘅。嗱，咁一碗薑醋咧包含1隻蛋、2嚿豬腳同埋滿滿嘅薑醋嘅。嗱，咁呢碗咧就價值17蚊嘅豬腳薑醋啦，俾咗1隻蛋嘅，講明咧係2嚿豬腳嘅。如果你係中意食尖嘅咧，可以同佢提一提要求；你中意食大嚿肉嘅咧，又可以同佢提一提要求。人少時應該可以盡量滿足到下嘅，有俾薑嘅，所以中意食薑嘅朋友又有口福啦。咁筆嗰陣時已經聞到啦，好香嘅豬腳薑味，就咁聞落去嚇，覺得應該係合要求嘅。開餐啦，由薑開始試啦。其實薑煲完薑醋之後咧，係會甜甜地，唔會話好辣㗎。咁我咧就中意食大嚿肉嘅。炆得好腍，你一咬就得啦，好入味啊！咁一睇都睇得到啦，真係入晒味嘅。用嘅甜醋咧都唔差，味道好正宗，好靚。老闆娘，你啲醋好靚喎，有咩甜醋嘅？智美齋。個味道係相當之 OK，要煲幾耐啊？煲好之後放2日，浸入味一啲咁樣賣啦。哦，怪唔知咁好食啦。你當天煮好就當天賣咯。哦，原來係咁樣，學到嘢啦！真係咩？要落幾多啊？冇嘅，可能自己做得多咁手勢慣咗大。加咗少少紅糖。哦，加少少紅糖。佢就冇嗰種嘅。如果唔加糖，佢有少少澀澀地嘅味㗎。咁啲薑咧炆得好入味㗎啦，唔辣嘅，咁啊好脆添。如果食唔慣朋友仔咧，最中意、最期待嘅咧，梗係嗰隻蛋啦。絕對滿足到對蛋嘅要求啊！咁唔係鐵蛋嚟㗎，好易咬，好好味嘅，非常之入味。咁啊，連個心都入晒味㗎啦。你哋一賣咗幾多年啊？買咗有10幾年㗎啦。我都10幾年啦。仲等我嗰陣時成日去掛燈買啊，榮春葱油餅都唔記得閃過嚟。葱油餅我開咗好多年，葱油餅先開㗎。你哋有冇話幾時放假嘅會？有時候會放假，有時候唔得閒又唔開㗎。有時又會即係可能臨時有啲事，可能亦都會。試埋啲醋先。真係靚醋，唔辣口，好順滑嘅，非常滿足嘅又一餐啊！已經食到底啦，個薑醋真係好好食啊，極為之推薦啊！呢間係 OK 嘅喎，估唔到我試咗咁多間，終於有間可以啦。好，等我完結它啦。咁而家食完啦。咁我食咗咁多間薑醋咧，呢間咧係最可以嘅，我係非常之推薦。但係如果觀眾你仲有邊一間推薦嘅薑醋咧，又可以話我知喎。最好咧係用致美齋嘅添丁醋頭啦，或者係糯米甜醋嘅，求推薦咯。好啦，我哋繼續行啦，前邊咧就係龍港所地鐵站啦。臨近地鐵站咧，人就多好多，而且咧適逢呢個落班時間。咁對面呢個咧裕良坊蝦夷包子咧，又一個新起嘅排隊旺點喎，嚇超長嘅人龍啊！哎呀，啱啱錯過啦，應該試下個包子，下次啦，呢邊好襟食㗎。冇行2步路咧，前邊咧就係廣州地鐵1號線龍港所站嘅 A 出口啦。咁 A 出口嘅對面咧，仲有一間九爺雞。想試下雞飯嘅就可以喺度買啦，咁啊非常之就腳啦，就喺地鐵站嘅對面。
咁嗱，又過翻嚟啦，呢邊咧就係龍港所地鐵站 A 出口啦，咁位於呢個廣州地鐵1號線。所以咧，我哋已經成功咁樣由北京路食到去龍港所啦。沿途嘅美食都介紹晒啦，而旁邊咧就係觀眾要求拍攝嘅秉正街啦。我哋過去滿足觀眾個要求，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咧，其實就可以去到公園前地鐵站。咁喺呢度稱之為中山四路。呢邊咧就冇咁多商鋪，因為左手邊呢度咧有間學校，而右邊咧馬路對面咧就比較多鋪頭啦，各種包點啊、早餐店啊，估計學生們都喺對面度買早餐嘅。咁我哋而家咧往左轉咧就係秉正街啦。咁其實秉正街咧而家係用政策嘅政嘅，而以前咧係用正直嘅正嘅。根據《乾隆番禺縣志》記載，以前呢條街有個秉正祠，為咗祭祀南宮後將買。可惜啊，乾隆而家已經倒塌咗。而秉正祠係東漢時期光和年間起嘅，係史料記載裏面廣東最古老嘅祠。呢間係秉正小學，用嘅正字就係以前秉正街用嗰個正字。2003年曾經俾大棠街小學吞併，2008年又改名叫返秉正小學。之前逛花街嗰期影片就見咗好多秉正嘅學生喺度慈善義賣。咁而家適逢去放學時間，所以學生仔就已經走晒啦。秉正文化廣場呢度咧有一個秉正北柯嘅雕像喎，咁上邊刻嘅咧唔知係咪就係張買咧？而喺秉正街嘅前方呢個十字路口呢度咧，旁邊呢條巷仔叫百歲坊，裏面有個百歲坊公園。呢邊片區咧而家咧都係屬於大棠街。咁其實真正嘅老廣州咧就係喺舊兒童公園至德正路啊，包括大棠街呢頭。咁啊，既然咁古舊，睇佢而家樓價幾多？咁啊，呢邊抵玩啲嘅咧175萬啦，有31廳1衛啦，中層建築，都係為到4萬蚊一方左緊。我一轉入嚟特別唔同嘅喎，呢氣息，你睇下啲鋪頭關門都仲係用呢種咩鐵門嘅喎，好舊啊！而且路中間咧好大棵樹啊，咁啊而家金黃咁樣，非常之有秋冬氣息啊！雖然已經開春啦，咁啊放咗學之後咧，小朋友就最中意喺度打羽毛球啦，空間比較闊落啊，真係好方便佢哋打羽毛球。呢邊嘅樓咧仲係以呢個樓梯樓為主嘅，大多咧都係9層建築。睇得出係90年代初期起嘅小區啦。我哋轉咗入嚟呢度咧，屬於咗李仁坊啦。咁秉正街咧，而家咧係得返黃色建築呢邊嘅呢條短短嘅街道嚟嘅啫。後邊嗰部分咧就已經唔係秉正街啦。咁既然都過到嚟呢邊啦，我哋又順便行埋百歲坊。咁百歲坊咧其實有一段故。根據同治番禺縣志同番禺縣志奇秀傳記載，喺乾隆37年，為咗紀念百歲老人黃天球，起咗一個寫住百歲坊嘅牌坊，而流傳好廣百歲秀才嗰個古仔係野史嚟嘅。至於秉正祠祭祀嗰個張買，佢嘅事蹟咧，歐大任嘅《8月先賢志》記載得最詳細，有興趣可以去睇睇。嗱，呢個咧就係百歲坊公園啦。依然都係學生們嘅羽毛球聖地啊！因為呢邊都有樓環繞啊，冇咩風啊，真係好適合打羽毛球啊！咁樣咧，終於由呢個北京路掃到去龍港所啦，真係收穫滿滿嘅一日啦！我翻去食我晚餐啦。咁今日視頻咧就到此為止。中意視頻嘅話，記得關注我頻道喎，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我哋下期見，拜拜！